歡迎大家今日收睇 Anson 616謙玩呢個嘅手機版嘅 GTA SA 啦。咁我今日呢一集呢，就係介紹 GTA SA 呢一度呢，附近有啲咩武器可以執嘅。咁好啦，而家就開始啦。咁首先出咗門口之後，我哋就去球場呢邊個方向，即係話過去斜對面嗰度啦。咁你大概喺呢度入去啦。咁呢度就有支手槍嘅，就唔使去到咁遠啦。好似話去到呢度攞支槍嘅，唔使去到呢度攞支槍咯。咁跟住而家我哋就去攞支輕機槍。咁輕機槍個方法其實有幾個嘅，不過就講咗啲最易嗰啲先啦。咁你首先就嚟到呢個位嗰度，出去呢個位左右，就擒上去。跟住再擒上去，咁你一路其實擒上屋頂就得㗎啦。咁跟住你過到去，咁過去，咁跟住就要跳到呢度，呢個屋頂。咁跟住呢度有把機槍嘅。係咯，咁如果你話想要拳打拳道嗰嚿嘢嗰個嘅話呢，你就可以喺呢個嘅橋底揾到㗎啦。咁你就而家已經係變咗個拳頭啦，呢個就係。咁我哋而家就去返嗰個火車站附近攞返個電鋸先啦，或者係咯，去返火車站嗰度攞返個電鋸先啦，或者去呢度都好似係有武器嘅。咁啊，隨便搶架車先啦，因為都有啲遠啊，所以要搭返架車啊。係啦，咁我哋而家嚟到地圖入邊，停車先啊！呢個倉庫呢個位啊，地圖入邊呢個位，即係話近機場附近呢個端啦，白色呢嚿嘢啦，近馬路嗰度。咁我哋就落車。咁你會見到啦，呢個車卡入邊呢，就有個散彈槍嘅。咁你要點入去呢？就即係譬如話，你好似咁樣而家普通咁跳呢，佢就係扶咗上去啦，唔知點解就。咁你有一個方法嘅，就係等陣先啊。
你揾架車佔住你行入去啦，或者試下咁樣慢慢跑，跟住就輕微咁跳一跳入去。咁我之前係得嘅，咁我就唔想嘥太多時間試俾你睇啦。咁我哋試下呢把槍啦。咁係佢每次係射2發嘅啫。咁你見到啦，其實都有啲難跳嘅。咁樣如果你跳入去嘅話，咁你就最好揾架車，好似我啱啱咁樣啦，就爬入去咯。咁你可以喺揾武器嘅同時喺呢度玩或者同被警察啊就得咯。咁佢呢度就有個避彈衣，佢呢度有塊板俾你直接入去攞避彈衣啊。咁跟住我哋攞埋個電鋸啦，而家就去。咁我哋攞電鋸其實係都好易嘅啫。咁我哋就返我哋屋企嗰度先啦。唔係喎，等陣先，我哋可以喺呢條路度駁返去嘅，其實都，我哋都可以喺呢條支線度跟住個路軌駁返去。咁我揸車渣啲啦，咁就唔好意思啦。加上部機唔知點解好叻啊！咁我就倒翻轉架車先嚇。咁我就遲啲應該會就係拍翻個詳細啲嘅任務片啦。咁因為其實我電腦就諗唔到拍咩片，咁就拍住手機片嘅 GTA 先啦。咁大家就可以嚟到，即係話倉庫啱啱喺呢度啊嘛。咁我哋就轉到嚟呢個轉彎位嗰度，入去呢啲貨倉度，就可以揾到把電鋸啦。咁我哋又試下啲武器先啦，不如。哦，有警察。咁你見到啦，其實呢支槍好勁，你未瞄住佢個頭都射爆咗條友啦。咁如果你唔想咁麻煩嘅話，即係話唔想特登去攞嗰啲散彈槍啊、手槍啊、近戰武器嘅話呢，咁你就可以係儲星啊，儲到差唔多嗰陣時，你就可以翻去 save 啊，咁又有好多武器嘅咯，可以俾翻自己用咯，或者去出邊同啲幫派嘅人打咯。咁我哋試下啱啱攞翻嚟嘅槍嗰啲威力先啊！咁其實
你喺第一個城鎮呢度呢，你就基本上唔使用其他槍，唔使點用其他槍同埋武器噶啦。用我啱啱教過你哋攞嗰啲已經好勁啦，已經喺呢個城市夠用嘅。咁現在我就唔知啦，因為我都有聲都盡量唔會用嗰個近戰武器噶啦，加上我就而家就換咗個電嘅閃嘅警棍啦。咁好啦，咁基本上我今日呢條片就係咁多先啦，多謝收睇。